喂，等先，阿閃，你攞嗰樣嘢，等先，你冇爸，阿閃啊！其我上嚟嘅，都甩咗忽肉咁咯。好彩冇閂埋道門嘅大佬，嚇死人咁樣係。哇！你好感動。係啊，因為我成日都要剪片。啊，痛啊！睇下先，你有冇邊啲位係整親？即係啱啱炒完車之後。我斷咗。我自己行到我都冇覺得痛。其實正常嘅位同人哋唔係好正常。我唔正常嘅位，人哋就好。你試下，你哇！冇事嘅。OK 噶啦，係已經結咗招啦。我驚係正常，你正常。你而家試下你嗌個頭，即係冇而家冇皮外傷嘅，唔係。輕咗好多。1蚊嘅，咁啊，跟落去1蚊嘅。有咩感覺？哇！我覺得我頭頂好似有啲嘢行上個頭度係咪啊？係啊，條頸打開咗，有冇？有啊，後尾枕拉起咗，係啦，跟住就直上去個頭頂咯。啱啊。有啲嘢一下子衝上去咁樣咯。就踎低，個 face 啊。